大家好啊，我係店長 Alex 啊，歡迎又嚟到小弟嘅頻道啊。由於都有好多人中意改裝佢哋自己嘅單車啊，所以由今集開始設計咗一個新嘅題目，就係叫做人靠衣裝，車靠改裝之第一集。我哋會將一啲自己改裝過嘅單車啦，又或者係幫客人改裝過嘅單車，快速剪輯成為一條影片，而且裡面會有改裝前後嘅對比效果嘅。如果睇完之後，亦有興趣想改佢嘅客人，都可以直接揾小弟幫手嘅。希望大家中意。好啦，廢話少講，即刻去片。我哋先嚟睇一睇呢一部原裝版本未經改裝過嘅 Java Neo J Air 16寸349。呢隻綠色呢，我都覺得幾靚嘅。但係如果要揾齊而又夾得到顏色嘅話呢，真係要買咗返嚟先知道嘅。而家我哋先將綠色嘅配件裝咗上去單車度先。綠色嘅改裝配件就已經安裝完畢啦，而家就將黑色嘅改裝配件改裝落單車上面啦。呢對破風碳纖輪圈嘅慣性，簡直係非常之強悍啊！成部單車呢就改裝完畢啦，簡直係脫胎換骨一樣啊！而家到戶外 review 一下先，哇！簡直係扯爆眼球啊！
呢部 Java Neo 嘅 J-Air 16寸34966支改裝，眨下眼就已經改裝完成啦。大家一定係好想知道，究竟改裝前同埋改裝後嘅重量分別到底係幾多呢？而家我哋先磅一磅原裝車嘅重量。原裝車嘅重量呢，連埋腳踏就係8.49個 kg 嘅。而家磅一磅改裝咗之後嘅重量，連埋腳踏係8.59個 kg。原來加埋咁多嘢都係重咗10個 gram 咁少，所以單車都係要改裝一下先至得嘅。今集我哋講到呢一度先啦。如果大家喜歡睇嘅話，可以俾個 like 我。如果想進一步了解呢一部單車嘅所有配件價格，可以喺描述區裏邊 key 入本店嘅網站連結，再慢慢參閱一下嘅。暫時分享到呢一度啦，下一集我哋再見，拜拜。